各位早晨啊，唔好意思，頭先個網絡有少少問題，所以咧就重新再入多次。早晨啊，Tina，早晨啊，各位姊妹大家好啊，咁咧就歡迎你哋再次入到嚟我哋嘅直播間。咁今日咧同平時一樣啦，都會帶嚟兩款非常之實用、非常之平價，送禮自用、旅行都非常之啱嘅好物。咁咧一個咧就係首先啦，我介紹咗第一個先。咁第一個咧就係一個我諗個個人屋企都一定要有嘅一個叫做剪指甲嘅套裝啦。咁咧價錢非常之平啦，品質非常之靚啦，顏值非常之高啦。大家睇下呢個盒幾咁高級啲顏色。咁啊呢個指甲套裝啦，咁就係一個指甲嘅4件套嚟嘅。咁等我講下啲數據俾大家聽先啦。咁首先就係尺寸方面就係大概10cm 至乘7mm 左右啦。咁啊非常之細嘅，咁啊放喺個袋，放喺櫃桶，咁一啲都唔亞位嘅。咁另外啦，佢個材質方面啦，咁咧就係用一個高質嘅不鏽鋼材質。咁啊，非常之襟用嘅，咁而且咧就唔會生鏽啦，咁就唔會棘嘅。咁我開一個俾大家睇下啦，咁啊非常之順暢嘅開嘅時候。咁咧另外咧，佢個刀鋒嗰度咧，咁佢就做咗一個2次嘅開刀嘅技術嘅，咁所以咧就非常之利㗎啦，我嚟有3個唔同嘅剪，咁就滿足晒你嘅需求㗎啦，無論你剪腳甲啦、剪指甲啦，咁同埋咧一個咧係可以專係貨你哋愛嚟剪手皮。Hello Joey 你好啊，係啊，嗱4個唔同嘅，咁啦有一個咧就係愛嚟貨你哋剪腳甲啦，咁一個就係剪手甲啦，咁始終手腳分開會比較好啲啦，咁所以一個手甲一個腳甲嘅。咁另外一個啦，你見到尖尖地呢個咧，咁咧其實咧就係專係貨你咧剪倒刺啊、剪手皮用嘅。咁佢個尖尖位咧係斜嘅，咁所以咧就愛嚟剪手皮咧就非常之啱嘅。係啦，個頭唔同嘅，係啦，講得啱啊，咪咪，係啊，3個個頭都唔同嘅，咁大啲嗰個就貨你剪腳甲啦，因為剪腳甲就大啲都啱。仲有咧，你望下咧，佢係好貼心㗎個設計，見唔見到呢度咧係一個弧形嘅設計嚟㗎，咁咧就啱晒你個手咧。手腳啊，咁都非常之好嘅，係因為咧有啲指甲鉗咧，佢咧就係個設計咧係打直嘅，咁你剪嘅時候咧，剪出嚟個甲型啦，一來又冇咁靚啦，咁二來咧都係難剪啲嘅，想收翻好啲。係啦，咁咧仲有一條咧，就係貨你剔啲死皮嘅，愛嚟咁樣褪啲死皮出嚟之後咧，咁先至剪嘅。咁呢個咧。就現貨咧，我哋就得10套嘅啫，咁啊賣晒就冇噶啦。咁啊歡迎大家啦，如果有興趣啦，咁就今日去我哋個直播間嗰度啦。咁平時咧就15蚊嘅，咁今日咧就係12蚊嘅啫。咁啊仲有另外幾個顏色揀嘅，咁啊今日啦呢度啦就淨係得綠色嘅啫。咁我哋另外啦仲會有一個淺綠色、藍色、粉色。4隻顏色揀嘅，咁啊過咗今日之後咧，咁其實我哋就會去返正價噶啦。好，咁啊介紹完第一個之後啦，我哋就會講第二個啦。咁第二個啦就係啱晒我哋去旅行啦，嚟緊復活節可能好多人都會去旅行噶啦。咁另外就係喺辦公室都係非常之啱用嘅，咁就係一個 U 型嘅枕啦。鬆遠啲俾大家睇下先，咁就係一個自動充氣嘅 U 型枕嚟嘅。咁我示範一下俾大家睇點樣為之一個自動充氣嘅 U 型枕啦。咁咧呢度有個頭啦，首先咧我哋就要將個頭搣開佢嘅。咁搣開之後咧，咁就直接
撳就可以充氣噶啦。咁啊，充氣非常之方便啦，咁樣撳就已經可以充到氣噶啦。咁我唔充晒俾大家睇啦，咁大概個形狀就會係咁啦。大家應該屋企都可能會有或者會見過搭飛機嘅時候有人用噶啦。咁同樣地啦，如果用完之後非常之方便啦，我哋只要將佢摺埋，咁跟住咧就咁樣撳咧，佢啲氣咧就會出翻嚟噶啦，係啦，咁就可以將佢摺到非常之細啦，跟住冚翻埋個蓋就 OK 噶啦。咁側邊啦都有個拍鈕咧，係放我哋咧喺飛機嗰度咧可以咁樣扣實佢嘅，係啦。咁另外啦，講一講材質方面啦。咁呢個材質咧就唔係好似平時你哋見到啲人用嗰啲膠啊咁唔舒服噶啦，因為嗰啲咧可能會黐住個皮膚啊，又夏天熱嘅時候咧，尤其是會黐粒粒啦。咁呢個咧係一個直絨嘅面料啦，非常之柔軟，摸落去咧係滑捋捋嘅，咁亦都唔會焗汗啦，又唔會拮塊面啦。咁顏色方面啦，咁有今日我哋呢個灰色啦，另外咧我哋會有個粉色啦、綠色啦、藍色啦4種顏色俾大家去揀嘅。咁啊重點啦就係佢按壓充氣啦，唔使攞個嘴去吹咧，就非常之乾淨同埋非常之方便嘅。咁摺埋啦，嗱你睇下佢仲細過我隻手掌嘅，其實咁所以擺喺我哋個袋仔嗰度咧都非常之啱用嘅。咁現貨啦，我哋就有20套嘅，咁都係數量有限啦。有興趣咧就可以直接喺我哋個直播間買又得啦，去我哋網站買又得啦。咁啊，今日咧個價錢咧就係15蚊嘅，咁平時咧就係要18蚊嘅，咁都係啦。過咗今日之後喺我哋網站訂咧，咁就所有姊妹都係18蚊嘅啦。咁最後啦，再講多一次啦。咁今日啦有2個產品。咁第一個就係指甲套裝啦，指甲鉗套裝啦，咁就係12蚊啦。第二個就係一個充氣嘅 U 型枕啦，咁就15蚊嘅。咁啊大家都係限量噶啦，一個10套，一個20套。咁啊過咗今日咧就可能賣晒咧，暫時就未咁快會再翻貨住噶啦。咁啊未落單嘅你咧，咁就盡快落單啦。咁好啦，咁啊今日個直播間咧都係嚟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祝大家日日都開開心心啦，拜拜。